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系我佛家说美食嘅时候啦。今日去咗边啊？今日喺翻我个区长沙湾，去边度呢？去宾墟啊！咁点解我会搭地铁呢？咁当然我梗系唔喺屋企啦，所以我先要搭地铁嚟。其实咧，地铁站就系长沙湾 B 出口，出咗之后行两分钟就到噶啦。咁嗰间宾墟餐厅咧，以前喺长沙湾都有一间噶，不过执咗好耐。嗰間鋪咧亦都租唔出，咁我依家行去先啦。其實出咗去咧行兩分鐘就到嘅啦，好近嘅啫。咁我呢度唔再講啦。嗱，首先 B 出口幸福村，咁裏邊有個商場，商場地下嗰度就已經係奔去啦。我哋行去先啦。好啦，出咗嚟 B 出口啦。其實幸福商場一對住就望到奔去餐廳呢個牌啦，好大個，咁所以。真係話俾你知，一出地鐵站就望到啦，完全冇可能唔知喺邊度。我依家再繼續行啦。好啦，呢度都唔多讲啦。有车台，轮椅人士都入到嘅。咁我入到去坐低先啦，坐低再同大家慢慢倾。好啦，入到嚟坐低咗啦。當然依家已經係兩點半啦，有下午茶嘅。下午茶種類都繁多，有乾牛河啊、星酒炒米啊等等一啲經常會食嘅嘢啦。咁亦都有豉椒排骨飯喎，哎呀正啊！咁另外咧後邊都係仲有一啲叫做小食類啦，譬如一口西多士啊、雞髀啊、菠蘿油啊等等都有。午餐亦都有啦，今日星期日都有嘅喎，咁我覺得幾好啊，都有乾牛河、鹹蛋蒸肉餅、西蘭花炒雞柳等等。咁我都唔講住啦，嗌咗嘢先，肚餓。嗌咗乜嘢？再同大家慢慢傾。好啦，睇下我哋嗌咗啲乜啦。嗌咗個牛肝菌滑蛋魚柳，我哋要意粉就係呢個 A 餐啦。跟住菠蘿油火腿炒蛋下午茶，撚呢個火腿通咧係細嘅喎，8蚊。西蘭花鮮柚係一個餐嚟嘅，焗豬扒飯、凍檸茶、凍奶茶同埋凍咖啡小貼，暫時就呢個價錢啦。奔去都係嗰間嚟㗎啦，睇個餐牌同埋啲字。咁但係我哋嗰邊嗰間就執咗咯，睇下呢間啲嘢食得唔得。想介紹鏡頭面前嗰兩碗例湯，其實咧今日嘅例湯咧係青紅蘿蔔煲豬肉。咁今次咧，因為嗌咗小菜套餐同埋嗌咗一個午餐嘅關係咧，呢兩個餐都有跟一個例湯，再可以加錢嗌凍飲。咁其實開頭嘅時候咧，佢就漏咗呢兩碗例湯俾我哋。不過後來我哋問翻店員咧，佢都即刻撥翻俾我哋。咁個容量咧超過300毫升，非常之夠熱。望落去咧，淨係講個賣相都贏曬啊！佢真係撥咗好多渣俾你噶，包括湯啦、青蘿蔔同埋紅蘿蔔。加埋豬肉咧，佢全部都不齊俾你。咁我呢碗飲落去個味道咧，覺得好順喉，同埋唔會話好鹹，佢調味適中，青紅蘿蔔嘅味都飲得出，仲要有豬肉喺裏邊。啱啱咧喺個碗底度咧，仲滗咗一粒不幸。咁今次咧唔係不幸啦，係好幸運就真。咁飲起上嚟，我覺得呢度啲湯咧有夠熱，份量又足，好好飲。呢個咧係下午茶餐嘅芝士焗茄汁豬扒飯啦，加設46蚊，呢個正咯。首先望一望焗豬扒飯嚟到，好醒神。第一佢有炒飯底，你望下啲炒飯粒粒分明，唔係一劈劈嘅。豬扒嚟講，當然唔係厚切，佢已經同你切開一條條。豬扒有骨，雖然豬扒比較薄啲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啲芝士係有拉絲嘅，你睇下呢啲應該係 mozzarella 嘅芝士嚟嘅，咁所以呢個唔錯喎，睇落去。咁呢個咧茄汁個酸味都夠。不是完全冇味嗰只，咁46蚊嚟讲，下午茶仲包埋嘢饮添，几抵食。今次我冇错过呢个机会啦，上次就话睇漏眼，今次冇睇漏眼啦。呢个猪扒饭系唔错嘅，其实个份量都几大。
大嘅，佢又冇寫到迷你。咁其實芝士焗咧有幾款嘅，仲有焗肉醬意粉同埋雞扒，但係我始終咧都係中意食豬扒多啲。呢、這個認真唔錯啊，好食啊！最緊要係咩啊？新鮮滾熱辣焗出嚟啊嘛！呢碗是迷你汤通粉，只需要加$8。点样先可以能够加到$8就配有呢碗迷你汤通粉呢？其实呢，我哋嗌咗下午茶餐1至14号其中一款，咁里面呢写明加$8就可以得到迷你汤通粉，可以转米粉或者米线。估唔到拎上台嘅时候呢，佢话迷你吓我一跳啊！哇，咁大碗嘅个份量咁多嘅，仲要呢，佢唔系淨係得汤通粉㗎，佢系有火腿丝喺度㗎。啲火腿丝呢都俾嘅份量好多啊，同埋个汤够热，汤嘅份量亦都俾得好足。通粉嘅选料咧，佢系冇坑嘅通啊，我最中意食噶啦。佢仲要淥起上嚟咧，系软淋到适中。我平时咧就好怕食太淋嘅通粉，呢度咧就软得嚟咧，仲有啲嚼头，同埋好够滑身。最重要咧，个汤底系我最中意饮嘅，淋咗少少金宝忌廉鸡汤嘅味道。火腿方面咧，佢都俾得几多噶，同埋呢度选用嘅牌子都挺不错，它有少少似金妹牌的火腿，咸度都是适中，同埋有火腿的鲜味。其实火腿都是腌制品，但是吃下去是非常之享受，同埋它软硬度适中，不算太咸。最重要就是个通粉、火腿丝同埋个汤咧配合得好好，只需要加$8咧。点解我要介绍咗先咧？唔介绍我嗌嗰个下午茶餐咧，因为佢第一碗拎嚟啊嘛，我惊冻晒变咗就冇咁好睇啦。喺镜头面前咧，而家就睇得真啲。这个是下午茶餐，怀旧菠萝油火腿炒蛋，价钱$32。哇，估不到这个餐来到啊，菠萝油几吸引，奈何呢它真的都有点热啊，你看看令到里面够油呢全部溶晒。其实呢菠萝油最近够油有点咬口，我会比较喜欢吃一点，可能大家都有不同的吃法啦，有些人喜欢溶晒，有些人喜欢有咬口，色随尊便，只是说我个人就觉得成够油呢是会比较过瘾一点的。首先讲讲这个菠萝包先，菠萝包来讲呢我估不到啊，因为早年有我买了金华的菠萝包，估不到今次菠萝包这个质地这里是好过金华的，但是个酥皮呢始终金华都是完成会靓好多，好吃好多，而这里呢就是普通一点，所以有时候这些东西很得意的，不知道为什么金华吃开不嬲我们都是赞的，那天买回去就不行了。我都说了，样样东西都是讲当日，我不会讲这么多日平均跟着计算出来，因为如果我这样拍法呢，我断估应该一个礼拜出一条片的，因为我要将餐厅试足7天，咁我先拍一条片俾你，就话俾你知呢7日里面有几多日系好食，几多日唔好食，咁样拍片呢，咁我话俾你知，我日日净系去间餐厅度，人哋想唔知我拍片都唔得，讲笑啫。咁另外呢炒蛋方面呢，佢炒得几好喎，你望望佢个颜色好深色，当然佢系咪用湖北蛋我真系唔知道，但系呢佢咁样炒唔会话好似流心咁样啊，水汪汪，有啲人唔系咁鍾意食，呢个我反而觉得我几鍾意食，同埋佢有少少调味落咗落去，咸咸地咁样，几过瘾，唔差。火腿就好普通啦，都唔再多讲啦，未必系金妹牌嗰只嚟嘅，应该用一只咧，我之前都有买嘅，一包10片，好平嘅啫，$10，咁佢哋嚟货应该仲更加平，咁同埋呢个火腿佢又煎一煎啊，咁变咗会好啲咯，有啲唔系噶，生咬咬咁样一块就抌落嚟，谂住搵呢块个蛋嘅热力嚟烘热佢，咁嗰啲咧就真系好冇黑做啦，呢、這个起码都叫做烘一烘，唔差，咁所以呢个餐$30有埋嘢饮，唔错噶啦。这个是西兰花炒鲜油，价钱$78，是属于特色小菜其中一项。其实西兰花炒鲜油我不嬲都喜欢吃的，一般茶餐厅或者酒楼我都喜欢嗌这个小菜，今天居然下午的时间都有得试这个特色小菜，很多时茶餐厅又好或者酒楼都好都要晚市先供应。$78来讲，如果相对于这个餸我觉得一点都不贵，但是它拎上台的
时候咧，个卖相真系麻麻地，净系睇到啲西兰花咧，已经系唔好话炒过浓啊！我觉得佢就算系绿嘅时间咧，都拿捏得唔系咁好啊，系过长啊！咁所以咧，咬落去个西兰花咧唔够爽口。好彩个茎部咧都仲有少少爽口，但系西兰花顶头嗰啲花咧已经谢皮啦，大家都应该喺镜头面前睇得好清楚啦。调味咧都 OK 嘅，系合格。咁另外佢嘅配菜咧，俾得相当之丰富，有杏鲍菇，另外有红葱头，有葱白，有白色洋葱。这个呢一个唔系白色洋葱嚟噶，我头先最初都以为系，老公都以为系，后来我俾佢估下，唔知道大家同老公一样会唔会估唔中呢？头先我俾你估嘅时候，你估咗系咩啊？我估系百合咯，不过佢话唔系。我喺第二度咧都未试过系咁样样食法嘅，因为落咗呢种配料咧，开胃嘅程度咧系比较高。原来呢啲系桥头嚟噶，个酸味啊、甜味都有，咁食起上嚟咧都几特别。咁另外鲜肉方面咧，其实煮嘅时间都系过咗浓少少，不过好彩呢度啲鲜肉咧唔似雪藏过长，似系新鲜嘅。咁食起上嚟嘅弹牙嘅口感同埋个鲜味咧都十足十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佢煮过浓少少时间咧，都 OK 嘅，系可接受。同埋咧，佢仍然保持到弹牙鲜味嘅口感同埋味道。最后尾咧，我觉得份量嚟讲咧就中规中矩啦，就唔算话太孤寒。咁同埋佢仲有一样配菜咧，就系红色灯笼椒，我都食咗一两嚿噶，个甜度啊、爽口程度都有。咁整体上咧，我都觉得 OK 噶啦。同埋咧，其实因为呢个碟咧系有少少凹陷感，所以咧见到喺碟中间嘅位置录完西兰花，加埋炒咗啲鲜肉之后嘅效果咧，就系见到一个水凼。咁但系咧，好彩冇冲淡到所有材料嘅味道，特别系呢粒炸蒜啊。头先咧，我食咗一粒噶啦，咁都几好食噶。同埋個香味十足十，仲有少少焦香感。咁你問我下次嚟再嗌唔嗌呢個西蘭花炒鮮肉呢，我就可能唔會嗌啦。咁最後尾呢，佢都配咗一個普通飯碗嘅白飯啦。個飯碗嘅容量呢係平時家庭裝嗰啲白飯碗啦。個飯呢拎到上台嘅時候係夠熱辣辣，粒粒分明。飯香味就一般般啦，但起碼夠爽身，配備任何乾身啊或者有醬汁嘅餸菜呢都適合。咁我都解釋翻少少啦，頭先老婆话鲜有新鲜，我知啲人实争拗嘅，真系新鲜拎出嚟，新鲜嘅意思即系唔系雪藏好耐嘅意思，我喺度解释翻俾大家听，因为有啲人好中意拗呢啲嘢噶，佢话新鲜游水嗰啲啊，唔系错啦，系比较新鲜冇雪藏咁耐嗰啲啫，咁所以大家明白翻头先老婆讲嘅嘢，有啲新观众可能未必知，耐嘅观众就会知，所以佢哋好中意咁样拗嘅，我特别要解释翻少少。如果以嗰一批观众嚟讲咧，应该呢个菜牌要改名。应该叫做西兰花雪藏油。这个呢就是牛肝菌滑蛋鱼柳意粉啦，价钱54元。咁当然我头先食嚟食去都见唔到就滑蛋，我就再问一问佢。这个意粉嚟到呢，其实个卖相比较普通。意粉呢你睇下碎湿湿散晒嘅。咁另外呢，这个鱼柳呢都叫做几大块，我食咗得少少嘅咋，仲有好多喺度。鱼柳嚟讲呢質素唔错，唔系雪得好犀利，冇雪味。见唔见啊，篤落去呢都唔系话哇一篤成片浆糊咁样散晒。至于牛肝菌呢味道唔系好出。我感觉这个有啲似燒汁啊，唔似係咧牛肝菌咯。如果牛肝菌個味都幾重，會撈到落去，咁呢個比較普通啲。椰菜嚟講，我都覺得幾好食，同埋咬落去索索聲。紅蘿蔔我就冇食啦，老婆都話 OK， 一樣索索聲，唔錯嘅。呢碟嘢54元唔算話差，但係我都要問一問佢，隻蛋去咗邊咧？何在咧？呢樣嘢真係七不思議啊！呢碟嘢整體都唔差，佢有湯有嘢飲，凍飲加3元，咁唔算貴嘅。問問佢隻蛋去咗邊？講講啦，話就話滑蛋，其實入去就知乜就雞。鸡蛋我都唔知讲啲乜嘢嘢，鸡蛋我都唔特别多讲啦。佢咁样煎法我就比较冇咁中意嘅。你调翻转头，如果系煎蛋嘅，我不如要只太阳蛋啦，系咪先？我搞落去食得好啲啊嘛。算啦，总之佢最后都系俾翻只蛋我咁咪得咯。
好啦，最后讲讲呢三杯冻饮啦，全部都系跟餐价3蚊嘅啦。冻柠茶、冻奶茶小甜、冻咖啡小甜。冻柠茶小甜同我之前嗰间品区一模一样，都系咁好饮嘅。茶底里边嚟讲咧，佢都有三款，柠檬都够多，用量就少啲啦，因为呢个杯上阔下窄，我谂啊，大约250都唔知有冇。咁但系咧真系好好味。呢、这个咧我每次落品区嗰阵时食早餐咧都必定会嗌嘅。呢度同我面质素一模一样。我估嗰间品区执咗咧，可能个水吧啲人过咗嚟呢边，所以冲得唔错。其余两杯等老婆讲讲啊。第二杯冻奶茶小甜同第三杯冻咖啡小甜，见面到我饮嘅份量差无几咧。咁其实咧两杯不论系茶底又好，啡底都好，其实真系好好饮。佢系近期饮过最似大排档嗰种奶茶味啊！平时我哋不嬲都讲好享受啲丝袜奶茶咧，就系有呢种味啦。但系你问我系咪极之浓嗰种咧，佢就唔系，亦都唔系点到即止，佢系啱啱好嘅，同埋饮落去咧一啲鞋口鞋利嘅感觉都冇，佢够滑身，冰咧都俾得够多噶啦。所以咧今日出边气温最少有30度啊，而家饮起嚟咧好舒畅，好顺口，仲要咧个小甜效果做得非常之好。咁所以我好欣赏呢杯冻奶茶小甜。第三杯咧冻咖啡小甜，个啡底亦都系好浓味，饮完落去咧系会回甘嘅，佢冇酸味嘅嗰种咖啡豆系，冲完出嚟咧佢系有啲甘嘅味道，同埋饮落去亦都冇鞋口鞋利，冰都俾得够多，所以饮落去咧系一样咁好饮，不相伯仲。咁但系咧，其实佢同冻奶茶嗰杯，如果讲小甜个效果咧，我就觉得冻奶茶小甜嗰杯咧比较好，因为呢杯冻咖啡小甜咧，佢接近冇甜啊，酒甜嘅效果啊，咁所以咧，我饮起嚟咧，我就觉得佢比较偏甘，多过饮到小甜嘅效果，所以咧，我就比较欣赏冻奶茶小甜嗰杯。好啦，你咁美人照镜啦，啲嘢食晒咯，有啲嘢收走咗，我哋饮埋几杯嘢就完啦，跟住讲嗰个最后总食评啊。好啦，跟住讲个最后总食评啦。呢间宾墟餐厅咧，以前喺长沙湾，依家叫做冰室小菜馆附近嗰度咧，个铺仲喺度噶，租唔出，好大。但系呢度话，我谂起码 double 以上啦，最少。以前咧喺东亚嗰个位嘅，咁东亚都搬咗啦，搬咗去后少少药房嗰边。咁其实我哋都睇住个演变啦，一路咁样望住嘅。咁今日呢间咧，质素认真都唔算话太差，同埋咧我感觉咧下午茶好似多款咗好多。以前我记得咧有阵时落去食下午茶都好似冇咁多款嘅，依家好似多啲。以前啲伙计嗰边就醒目好多咯，我见有啲伙计都过咗嚟呢边嘅，有一个啦，我认得嘅收银嗰个。咁呢度今日嘅推荐啊，都有几样嘢噶。我今日就推荐个焗猪扒饭啦，哇，嗰、那个正啊！下午茶嚟讲都只系46蚊，仲要质素又唔差，炒饭底又好食，呢、这个唔错啊。呢度咧位虽然比较少啲，但系冷气都好舒服，好凉爽。咁同埋呢度咧都几清静啊，你见到唔算话太嘈，嘢饮啊更加。唔使讲啦，好好味。咁其余嘢等老婆讲讲啦。我今日最中意食咧就系火腿通粉啦，虽然咧净系需要加8蚊，但系估唔到个份量咧俾到咁多，同埋整到个效果咁好。汤底咧仲要系我最中意嗰种类似金宝纪念鸡汤嘅味，同埋我最中意食武坑嘅通。呢度又咁啱俾到我武坑嘅通粉，仲要个质地咧唔系太腍，真系好好食。仲要火腿丝咧唔系间间选用嘅。牌子都是我喜欢吃的，咁啱咧呢度嗰个火腿丝煮完通粉的效果咧都相当不错，所以夹杂着咁多条件拼凑一齐咧，就真的好好吃啊！个通粉仲要够大碗，只是收8蚊，虽然是跟餐，但是我觉得好抵食，好好味，仲要佢所有食物拎到上台的时候都是够热辣辣，特别是那两碗老火例汤，其实那个例汤里面咧好少地方饮到咁热嘅，仲要。
俾嘅份量咁大碗你，呢度真系相当唔错。最后屘都要赚多一个套餐嘅，就系怀旧菠萝油火腿炒蛋咧，只系收32蚊，但系原来对上嗰个餐系怀旧菠萝油冇咗火腿炒蛋都要收29蚊，所以你加多3蚊咧，哇，嗰、那个味道层次同埋口感啊，俾你尝试到火腿炒蛋，仲要咁大份量，我觉得都相当唔错。咁最后屘都要赞下佢，原来呢度采用嘅咧系泰国米啊，咁啱摆咗3大袋咧喺我哋附近啦。咁头先厨师就出嚟拎咗1大袋入去而家煮啦。咁所以起码佢唔系用咗其他我唔欣赏嘅米，咁呢个泰国米咧都算系不过不失，系几好食噶啦。同埋3杯冻饮都相当唔错，因为冻饮嚟讲咧近期饮过最合格，同埋觉得个茶底啊啡底最好饮嘅咧都系呢一间噶啦。咁同埋最少唔会饮完鞋口鞋嚟系够滑身，所以咧我觉得呢度都做冻饮嘅效果，水吧咧系值得一赞。咁今日咧食到好饱肚，好满足，好开心。咁我今日讲嘅咧就系咁多啦。好啦，估唔到今日呢度都可以食翻好似以前宾墟个感觉，包括杯嘢饮嗰个杯啊，系宾墟以前都系咁样样嘅，我好记得。嗰时我哋啊夜晚成日落街食饭嘅，有阵时都会落宾墟嗌啲小菜食。我记得小菜都好多款拣嘅，呢度唔知道有冇咁多啊？希望嚟紧我有机会过嚟呢边试下啲夜晚啦，会唔会咁好食呢？好啦，今日就讲到呢度啦。中意睇个片嘅话，订阅、赞好、分享、留言啦，多谢大家支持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